安全探討應對網絡罪行與私隱保護實踐嘅研討會。其實前2次我哋嘅活動咧都收到大家一致好評啦，所以今次已經係我哋第3次舉辦呢個活動啦。Cyber security 入邊成日都有句話嘅，人係呢個安全鏈入邊最薄弱嘅一環。如果我哋冇足夠嘅網絡安全意識咧，就好容易成為黑客嘅甜點啦。所以話咧，今日嚟參加今次活動嘅各位校長、老師同埋嘉賓，正係代表你哋俾黑客行快咗一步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通過今次嘅研討會啦，可以更加全面咁樣了解網絡安全，同埋學到點樣去應對一啲網絡嘅挑戰。咁啊，咁有個新型嘅方法，近呢10年咧興起一個新嘅技術，即係頭先我講嘅防盜軟件技術啦。黑客已經好容易可以bypass 到佢噶啦。咁啊，新嘅技術我哋叫 EDR， 咁啊中文嘅名好長嘅。中短偵測嘅回應軟件，咁英文嘅名都係好長，叫 Endpoint Detection and Response。咁啊，一個新嘅方法去捉呢啲惡意軟件出嚟嘅。咁其實係乜東東咧？咁呢嚿嘢就同傳統嘅防盜軟件嘅捉嘅方法唔同咗啦。佢係利用咗人工智慧同埋機器學習，即係我哋叫做 machine learning 啦，即係一啲 deep learning 嘅嘢啦。我哋會 train 個 AI 知道乜嘢係一啲惡意軟件，乜嘢係啲正常嘅軟件，然後有個 AI 去捉。咁發覺咁樣做法咧，個命中率咧大大提升喎，即係勁咗好多嚇。咁EDR 就會睇啲 behavior 啦。如果突然之間發現個勒索軟件去加密啲數據嘅時候咧，佢 AI 見到咦好似唔係好對路喎，點解會啲數據俾人加密嘅？咁佢會開始會停佢嘅。咁所以暫時我哋見到最有效嘅方法咧，都係用 EDR 軟件咧去避免你中呢啲勒索軟件攻擊嘅。咁我話講到呢度就好似一天光晒咯喎，哇 AI 好勁啦，係咪先？近排成日講 AI，咁我喳喳臨裝咗個 EDR，咁就應該冇事啦，係咪先？咁我以後一定唔會成為下一個勒索軟件嘅受害者啦。講到咁犀利，咁好啦，咁要介紹啦。世界上要對付高手，我講啦，頭先黑客 top 10% 嘅黑客會識用呢個方法嘅。咁如果咁不幸地學校遇中今次一個黑客高手啦，咁有乜辦法咧？咁譬如你諗下啦，其實 in general 你見到一個高手，你有乜辦法可以搞掂佢咧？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係嘛？因為有個高手嚟，咁搞唔掂，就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咯。咁喺我哋電腦嘅世界咧，有一個工種嘅，個工種嘅名就叫網絡事故應變專員。英文叫 Incident Response Specialist 咧，佢其實係一批高手嚟嘅。佢嘅存在就係當黑客入嚟嘅時候咧，佢同佢砌過噶啦個 EDR 認唔到佢，不過佢會有辦法人肉去揾到黑客放低啲後門喺邊度。咁其中一樣好重要就係佢會做翻一個我哋叫事故起因啦，要查翻個黑客其實用咩途徑入嚟。係因為點解要重要啊？因為如果你唔知個黑客用咩途徑入嚟咧，佢可以用同一個途徑入嚟再搞多你一次噶喎，係咪先？咁所以你一定要知佢邊個入嚟。可能我最後發現原來佢一個 VPN 入嚟嘅，咁我發覺原來 VPN 有個漏洞，咁佢快去修補咗佢啦。好，大家好，我就 Colin 啊 Checkpoint 嗰邊嘅 Cyber Security Consultant 嚟嘅。去到今時今日咧，其實個世界會好唔同嘅。嗱，由下邊嗰度講起啦。Endpoint 或者個 client， 我哋頭先講裝個防毒軟件係唔夠嘅。點解唔夠咧？因為講緊喺個 workspace 上高或者 endpoint 上高啦，我哋要嘅 use case 係會越嚟越複雜。除咗 antivirus 個防毒軟件，我哋可能有勒索軟件要處理，我哋要有一啲間諜軟件要處理，甚至乎我哋而家講緊係 work from home 嘅，我哋需要有一啲 VPN 嘅 use case 都要去處理。咁但係如果喺個 endpoint 上高，我哋用好多唔同嘅 agent 咧，大家個管理係非常之麻煩。咁變咗 workspace security， 如果我哋將同一件事用咗一個 single platform 去做咧，大家就會簡單非常之多。咁另一個位咧，其實防火牆都有個演化喺度嘅。咁以前有一啲 firewall base port based policy 啦，去到而家其實個防火牆可以幫你做到一個 ASM 即係 attack surface management。我哋有 tools 掃過嚟，我哋有啲咩漏洞，咁我哋知道咩漏洞之後，其實我哋下一步就係可能落個 patch 啊，落去即係將呢個漏洞去堵塞啦。好多時我哋做唔切或者未必有資源去做咧，其實個防火牆而家有啲 virtual patching 嘅技術咧，可以令到大家將呢件事去加速嘅。咁呢度有一個呢個 workspace security 嘅做個例子啦，你會見到佢有一系列嘅 feature， 甚至乎一啲反勒索軟件 anti ransomware 啦 ，full disk encryption 即係我哋將成啲加密啦，甚至乎一啲 VPN 嘅 use case， 一啲 zero-day phishing 即係一啲零時差嘅攻擊，甚至乎 data loss 嘅 protection， 即係點樣令到一啲 data 唔好洩漏出去。咁呢度呢個 workspace security 可以一個 agent 去做到，咁變咗就係嗰個
當我哋做個 security 個闊度越闊嘅時候咧，我哋個保障就可以越大咯。係，大家好啊！咁我嚟自個人資料私隱專員公署啦。咁啊，我係個高級個人資料主任陳烈威啦。咁造成呢啲資料外泄，一般都有啲相關嘅技術風險啦。咁去導致到啲資料外泄，包括咗頭先兩位講者都有提過啦，網絡釣魚啦，呢啲都好 common 嘅啦。又或者自己嘅系統上面有啲保安嘅漏洞冇修復好啦，同埋可能係自己操作系統應用程式係過時啦。密碼方面都可能 set 得比較低強度啦。咁其實可能一般嚟講，其實而家我都 understand 好多密碼其實都 set 到好低。咁有啲好普通嘅密碼都仲係好多人常用啊。譬如話咩12345啊 password 啊，用翻呢啲咁嘅密碼做翻佢哋自己嘅密碼。其實呢啲係比較好容易人哋估到，即係仲點解可以有其他人係仲用緊呢啲 password 嘅咧？咁大家都可能要留意下啦。呢啲就真係根據出面嗰啲資料記載，可能2024年呢啲，譬如12345呢啲密碼已經係非常之多人用嘅，仲係第一位嘅添。呢啲可能大家都要留意。咁另外亦都係有啲惡意軟件，即係如果係可能係嗰啲 antivirus 嗰啲 software 做得唔好啊，咁都會係。咁如果你哋機構真係發覺有資料外泄事故，咁應該點樣處理咧？咁我哋都 suggest 翻，其實機構本身都應該有套資料外泄嘅應變計劃。咁就主要係再列翻機構喺遇到呢啲情況之下點樣去應對啦。咁會幫助到佢哋快速同埋有效咁去管理翻呢啲外泄事故嘅。咁主要就會包翻一啲需要執行嘅程序啦，同埋一啲策略。就當你發現到嗰個事件由開始去到完結，中間你點樣去揾到呢件事啊？點樣去遏止呢件事再擴大啊？評估同埋去管理翻呢件事，呢個就係想有一個應變計劃個情況。咁主要涵蓋都係點解要有呢個即係邊啲為之外泄嘅事件啦？內部嘅通報係點啊？有冇專責小組去負責啦？要聯絡邊啲同事啦，或者外部又點樣啦？點樣 assess 個 risk 啦？咁跟住去遏止嗰個策略係點啊？同埋點樣調查保存翻佢哋自己記錄？咁亦都作出事後檢討機制，同埋要有適當嘅培訓啦。即係如果你有呢個計劃，你都要啲員工清楚去做緊啲乜嘢啦。咁可能有啲 regular 嘅drill 啊，或者 practice 啊，俾啲員工去跟翻啦。我係資訊科技總監啦，咁我叫 Michael。即係其實你 set 一個少過6個，即係6個位嘅數字咧，其實係即刻可以俾 hacker 咧，就已經係破得到㗎啦 password。咁大家你會望到咧，可能我 set 高少少喎。如果你數字咁唔緊要，你 set 到12個位，2秒鐘都俾人 hack 鬼咗噶啦，其實。咁所以話我哋去講呢件事啦。咁當然我哋要 set 個指標啦，係咪先？咁我哋即係當時就決定咧，因為 password 都明嘅，即係你叫佢 keep 住改入嗰個hardware 嘅演變啊，各方面咧，其實我哋都即係定咗，大家 agree 咗咧，其實我哋就去到即係12個位啦最少。亦都唔會走去，即係頭先所講，我要攞 balance 啊嘛，我哋唔會叫佢 set 18個位咁樣樣，即係要好複雜咁樣，咁即係大家玩大家嘅啫嚇。各位好啊，今日又高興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咧我咁呢個我嘅簡單嘅資歷啦。咁咧第一部分咧我就會講下有咩潛在嘅一啲嘅問題啦。咁簡單嚟講，好多時我哋都會可能有個即係輕視咗嗰個可能性，即係嗰個。有出事嘅時候，網絡安全出事嘅時候嗰個嚴重性咁，但係其實咧係可以好嚴重，就算小學嚟講嚇，因為小學你頭先講啦，有呈分試呢個問題，尤其是6年班嘅問題啦。OK，咁好啦，另一樣嘢啦，就係頭先講過啦，可能容易忽視咗個重要性嚇，因為佢哋個人資料個價值啊嚇，俾啲喺黑客嚟講，可能咧就睇落去唔係咁高。咁但係問題啦。如果真係有網絡安全嘅時候，如果家長真係索償嘅時候，你諗下學校係好大盤人噶喎，一間學校可能有5、6、8個學生係好常見嘅。雖然 OK， 咁網絡安全可以係一個賠償係可以一個，因為你個量大啊，人數多啊 ，OK， 咁夾埋咧可以一個學校咧係負擔唔到嘅數目嘅。真係唔好彩啦，學校中咗 ransomware，俾黑客去勒索。咁啊 server 都俾人入埋啦，啲 data 都俾人 lock 埋啦。咁從事故應變嘅角度嚟講，學校第一時間應該點樣處理咧？點樣可以避免第二次又是俾人勒索？
係呢個問題。咁呢個由我講啦。咁啊，如果真係咁不幸地學校中咗勒索軟件的話咧，真係要揾事故應變專家去幫你處理嘅。好今日個研討會咧去到尾聲啦。咁啊，我哋再一次咧掌聲多謝我哋咁多位咁有份量嘅講者。咁咧我哋亦都好多謝大家嘅出席同埋支持。我哋咧就預備咗一啲精美嘅出席證書係俾大家。咁啊，如果有需要咧，請大家嚟座嘅時候咧可以攞嘅。